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呢個頻道佛在星雲啊！喺呢度咧，好高興咧，為大家繼續演繹咧星雲大師著作裏邊咧一啲文章嘅嗱，希望咧大家聽咗之後咧，能夠喺你嘅人生嘅道理裏邊咧領略些少，咁我就功德無量啦嚇！咁好啦，今次為大家演繹乜嘢咧？就係星雲大師喺呢個書裏邊咧，嗱呢本啊係呢本嚟㗎。如果你有機會咧，你哋都可以買㗎。咁啊，我都睇咗10幾本㗎啦，基本上啊頭頭尾尾都有成20本咁多。咁希望咧能夠咧用一啲簡短嘅方法為大家演繹，而從而咧你哋有所得着嘅。好啦，今次講乜嘢咧？呢個話題就係叫做人生係過客。嗱，乜嘢叫做人生係過客咧？嗱，大家聽住咯。咁啊，星雲大師就話，佢話咧有人講啦，人係宇宙嘅主宰，亦都有人認為咧，人係宇宙嘅過客。法院裏邊嘅法官咧出庭咧審案啊，稱之為過堂。佛教中嘅僧侶咧到齋堂裏邊用餐嘅時候咧，亦都叫做過堂。咁啊，所謂過堂咧，就係唔能夠久居咁嘅意思。唔能夠久居咧，只係一時嘅過堂而已啫，即係短暫嘅時間啊。佢話就好似咧，人嚟到世間之上啊，從生到死，幾十年嘅歲月寒暑咧，亦都只係經過而已啫。通過咗生老病死嘅過程咧，空空而來，又空空而去。所以咧，話人係宇宙嘅過客咧，一啲都冇錯嘅。跟住落嚟就講咯，宇宙係人生嘅逆旅啊！嗱，逆咧係逆轉個逆啊，旅咧係旅程個旅。人生咧係宇宙嘅過客。喺過客嘅人生裏邊咧，有啲人咧係為宇宙咧留下咗好多嘅記錄嘅。佢話例如咧一啲忠臣孝子、英雄游俠、奸詐嘅惡棍、混世嘅魔王等等咧，佢哋咧有啲為咗宇宙咧係留下咗彩色嘅，有啲咧係為人間咧留下咗惡名嘅，有啲咧係將世界嘅彩繪成為天堂，有啲咧係將社會咧渲染成為地獄嘅。佢話好啦，喺歷史上面嚟講咧，歷代嘅帝王重臣啊、學者專家、貪官污吏、江洋大盜等等咧，佢哋嘅所作所為咧，其實已經明顯咁展現出咧佢哋嘅作品嘅優與劣啦。好啦，跟住就話咯，人生咧因為只係世間嘅過客，當然啦，有人咧想留下歷史，有啲人咧留下咗人間嘅情義，有啲人咧留下人間嘅光輝，亦都有啲人咧係無聲無息嘅來，亦都無聲無息嘅去喎。嚟咧，亦都不知道係為咗什麼而嚟嘅；去咧，亦都不知道為什麼而去喎。就如呢個好似大酒店裏邊咧，每日都好人來人往㗎，係嘛？咁唔通佢哋每一個人都係有目的嘅咩？嗱，呢度就呢啲道理咧，真係非常之大道理啊！佢話：但係咧，雖然人生咧只係宇宙嘅過客，但係咧，只要能夠掌握時間嘅人咧，就能夠擁有人生；會善用時間嘅人咧，就能夠懂得處理人生啦。但係咧，遺憾嘅係咧，同樣係過客嘅人生啊，即係你同我個個都係過客嘅人生嚟嘅啫。咁因為始終幾十年寒暑好快就過啦，幾十年寒暑一陣間，咁你喺人生裏邊咧，你為你嘅人生去做咗啲乜嘢咧？其實佢好多時咧都係講緊呢樣嘢噶。佢話好啦，遺憾嘅係咧，同樣過客嘅人生咧，有啲人咧係識得咧珍惜生命啊。佢話因此咧感嘆咧人生嘅苦短，有啲人咧任意揮霍人生喎，有啲人咧就能夠令到生命咧係得到光輝嘅。佢仲有啦，佢因此咧埋怨人生嘅苦長，其實咧能夠真正咧認識生命，必然啊能夠咧領悟到人生嘅苦嘅多與少，唯有咧自我主宰生命咧，先至能夠咧唔怕咧人生嘅苦空。哇！呢段咧其實寫出嚟係咪覺得好似
又好容易明喎，但係諗諗下又好似又唔明喎，咁樣係嘛？呢啲咧就係星雲大師高嘅之處啦。好啦，再繼續講啦。對於過客嘅人生咧，有啲人咧活得咧好認真嘅，有啲人咧就活得好隨緣嘅喎。呢啲叫佛系啦，係嘛？佢話例如咧，無門禪師講啊，無門啊，一道門個門。春有百花，秋有月，夏有涼風，冬有雪。若無閒事就掛心頭，便是人間好時節。咁其實咧，佢呢幾句説話咧，喺我嘅領悟之中咧，其實就講緊咧，無論咧你點樣去過你嘅人生都好咧，都係要過噶啦。問題就係你點樣令到你嘅人生能夠多姿多彩，又或者能夠令到你嘅人生可以教導或者教化更加多嘅人咧，就由你自己去決定啦。好啦，佢就話咯，唔管你咧春去秋來啊，亦都唔管你咧生老病死，總之過客嘅人生咧，匆匆而來，亦都匆匆而去啊！喺匆匆嘅生命之中咧，吾人應該自問嘅係咧，即係我哋啦，吾人啊，我哋能夠為人間留下一啲超越匆匆嘅紀念嗎？嗱，其實成篇咧嘅文章咧就講緊人生係一個過客啊，不過嗰個過客嘅意思咧，係等於乜嘢呢？喺我嘅理念，喺我嘅認知裏邊呢，其實佢就話大家都係平等，大家都係一樣嘅。一年就一定有四季嘅，熱天就肯定會熱，冬天亦都會凍嘅。咁呢啲係人生必經嘅。就算你無論你辛苦好，你開心好，你快樂好，你苦惱都好，春夏秋冬都一定會發生嘅。問題就係我哋點樣喺我哋嘅人生裏邊咧，畫上一啲光彩，畫上一啲對社會有貢獻嘅事咧，就由你決定你嘅人生啦。嗱，佢呢篇文章裏邊咧，睇起上嚟好顯淺啦，但係喺我嚟講咧，就非常之大道理嚟嘅。我相信我要睇多10次、20次，繼續努力睇多無數咁多次呢篇文章，而去領略到佢嘅人生係過客嘅道理啊！咁我想問你啦，各位粉絲朋友，你又領唔領略到人生係過客嘅意義呢？嗱，不如咁啦，你哋聽咗我講完星雲大師呢個人生係過客嘅時候，你哋可唔可以諗一諗，完之後留言俾我，話俾我聽，你哋領略到啲乜嘢呢？係咪呢？好唔好咁樣做？嗱，咁多謝你哋大家咧留言俾我，我有機會或者我盡量咧都睇大家嘅留言，而喺留言裏邊咧，我哋大家互相學習，好冇？嗱，好啦，呢個人生過客咧，我哋亦都講到呢度啦。咁大家記住啦，記住點讚、收藏、轉發、撳個鐘仔，或者如果你需要揾我嘅話咧，去揾小助手，咁我咧就會將個小助手寫喺前面呢度或者上面呢度啊。咁你哋自己睇翻啦，就唔需要喺留言區裏邊揾嘅啦，好唔好？嗱，好啦，呢度咧到呢度啦。嗱，大家記住點讚、收藏、轉發、撳個鐘仔。咁我呢個佛在聲聞有新視頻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啦。咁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我嘅佛在聲聞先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